Staying space and foul, holding no quantity。 Of time, it was the worst of 就 time。係莎士比亞種下夜之夢嘅名句。狄更斯嘅 Account of Two Cities。愛情唔係用隻眼去睇嘅，係用個心去觀察嘅。 Stars were fully bold。星星任我捉啊嘛，唔怪得有啲咁低質嘅老師啦。李崇敏，你可以逐一問佢哋有冇逼佢哋上我哋嘅堂。話補習天話會俾貼士喎。邊個？邊使咁蠢背晒㗎？你位同學，你出翻嚟。我唔係你同學，我唔知呢啲咩地方，不知所謂。我呢個女好得意㗎，如果你帶有目的去揾佢咧，你衰硬咁嘅咩？邊個係你女朋友？做咩事壓力係好大嘅。你走啦。 Chloe，我哋做補習嘅，每年好似重考 DSE 咁，有幾大壓力你哋唔知啫。但係教書唔係咁噶嘛，我哋係想佢哋全方位學習。你哋學校咧就係你哋存在必然性，我哋補習社都有我哋嘅必要性。幾多學生走個補習啊？我都懷疑你咧同呢個補習社咧有冇存在啲咩共同利益啊？曾校董，你咁樣係詆毀緊我人格。佢好緊張你，做咩都係為咗你。各位同學 DSE 嘅考試終於嚟到直路，爭取最好嘅成績。學校嚟㗎呢度。